你哋都知我好少整甜品㗎啦，不過呢個我覺得真係要試下。好簡單，3個材料。蘋果，當然你哋可以揀紅蘋果啦，但係我就比較鍾意食青蘋果嘅。跟住有米紙同埋雞蛋，就係呢3樣嘢啦。首先就將啲蘋果切薄片。跟住喺呢張氣炸鍋嗰張紙上面搽浸油。跟住呢，就將啲蘋果咁樣鋪一塊一塊咁樣搭上去。我係用咗5張米紙嘅，將佢切一半，跟住呢就打散隻蛋，跟住就將啲米紙沾滿蛋汁，跟住鋪上去呢啲蘋果上邊，一層一層，我應該前後係鋪咗10層啦。跟住呢，我就用咗170度入咗去，大約10零分鐘，再攞出嚟。其實已經係脆㗎喇，不過喺面上面再搽呢啲溶咗嘅牛油。前前後後我都拎咗出嚟幾次㗎。補返啲牛油上去，因為第一次整我都唔知會點，所以就 check 得比較密咗少少。本身諗住 OK，但係見到個底啲蘋果冇乜色，於是就決定再放入去，反轉蘋果嗰面向上，就再搽啲牛油上去，再焗過啦。煮嘢食就唔可以一本通書睇到老，都要睇下自己個焗爐嗰個熱力啊，各樣嘢去 judge 你嗰個食物 O 唔 OK。終於係我滿意，所以就可以上碟啦。
蘋果批，梗係要用我至愛嘅 Mövenpick 雲呢拿雪糕啦。跟住呢，就喺個面嗰度滲少少 cinnamon powder 上去，增加佢嘅味道，就係咁簡單嘅咋。但係得出嚟嘅效果我就十分之滿意，希望你哋都會試下啦。我都好期待呢個試食環節。當然你哋可以用其他蘋果啦，之前都睇過。好脆，麻煩都令個人忘記。我哋食一嚿冇雪糕嘅先啦。好香。俾咗你酥脆嗰種感覺，但係就俾唔到酥脆嗰啲咁肥膩嘅俾你咯。但係可以有進步嘅呢樣嘢，我覺得個味道與個樣都唔差。我覺得呢個 OK 喎，成本低，試下跌咗咧，係咁跌，好試食咗先啊！哇！有埋雪糕，簡直係 perfect match， 我覺得攞一個低卡路里嘅千層酥感覺嚟講，希望你哋鍾意啦呢條片。